嗱，咁我哋繼續今次咧講靈恩運動嘅益處同埋問題第二次嘅。咁咧就我想解釋一下，靈恩運動嘅即係聖靈充滿，唔係一定喺靈恩運動裏面嘅，唔係一定靈恩派嘅。靈恩派只係喺聖靈充滿嘅其中一部分嘅人。咁而我本身經歷聖靈充滿，我好感謝神啦，就係當時安卡洛布道家嚟到香港嘅時候，按手禱告。經歷神好大的能力，好像電流進入我裏面，好大的愛充滿我，咁我靈命好大更新。我話我真係要保持呢個神的同在，用好多時間祈禱，亦都咧我係發啊，即係亦都好想好似安卡羅能夠為人祈禱咧，佢哋經歷聖靈啊，得幫助得醫治。咁所以我有個心，第一自己同神關係更加堅，更加加強，跟住咧就去幫助人。咁呢的而且確咧，聖靈充滿係好大嘅，好大嘅祝福嘅。靈恩派裏面有很多的好處的，咁咧佢真係帶嚟很多人更新啊，帶嚟醫治啊，渴慕神啊，敬拜禱告很投入啊，有能力幫助人進入侍奉。不過佢嘅好大的問題就是因為很多時咧，佢唔係咁強調啊聖經嘅教導，同埋咧佢唔係所有嘅做法都係跟從聖經嘅。咁另外神都俾我呢個經歷聖靈報導法，就係為人按手祈禱經歷聖靈，或者有啲唔按手祈禱經歷聖靈啦。然後咧，佢哋經歷到，我哋就帶佢信耶穌啦。咁呢個係好有幫助。咁我而家只係簡單講過我上次講過嘅。咁咧，靈恩派裏面、靈恩聚會裏面有啲嘅問題，第一就係其中係成功神學啦。咁有好多人參加嗰啲聚會咧，只係想得到經歷，經歷到聖靈，或者經歷到先知嘅預言或者安慰，咁就注目喺自己啊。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而好多聚會因為想更多人參加，咁所以咧佢就主要係 meet 佢嘅 needs， 即係話去佢哋需要嘅我就俾佢嗰樣嘢，就唔係話我哋跟從神訓練呢啲人興起呢啲人去侍奉神，所以好多聚會係少訓練，少復興佢哋嘅靈命，少帶起佢哋去侍奉神嘅，咁啊多啲咧係醫治啊、釋放啊、經歷能力啊，或者係。先知性的說話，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而另外問題咧，就係佢好多時有啲教導咧，就係聖經冇咁樣講法嘅，即係佢就會加添一啲嘢上去。咁呢個係我覺得好大嘅問題。嗱，佢加添嘅係咪全部一定錯咧？唔係一定，不過係有危險性係可以係錯。有啲嘢我哋都會即係有啲做法，譬如主日學聖經冇講到主日學，我哋會用。但係佢哋有啲做法咧，一間會俾大家睇嘅，就係有啲做法都係幾即係有帶有神學性嘅，但係佢哋係冇聖經嘅支持，呢個係我覺得係一個有問題嘅地方。咁而我覺得聖經所講嘅愛慕神可以聖靈充滿，按手禱告可以聖靈充滿啊，同埋咧有聖經嘅教導嘅人按手可以帶嚟祝福啊，帶嚟醫治、安慰、靈命更新，然後訓練佢哋侍奉，呢啲全部聖經有講嘅。咁呢係最穩陣嘅，但係佢哋有時咧加添一啲其他嘅嘢啦。咁咧就喺呢度就總括咗佢加添啲乜嘢啦，就係、是、有時好多時佢會講屬靈嘅攻擊家族嘅咒助，同埋咧好多奉獻嘅時候都會講成功神學，同埋咧奉獻咧換回報啦，神回報翻佢，同埋天上法庭。但我一間都會再簡單講一講嘅，不過而家俾大家知道地區嘅邪靈啦，同佢打過啦。恩典福音啦，少講罪同埋悔改啦，同埋信心話語呢個另一個活動嚟嘅，同埋教人講方言，同埋隨意講語言，呢啲係一啲我見到嘅一啲嘅問題。咁屬靈攻擊咧，佢哋有時嘅問題邊度咧？就好似你越愛主咧，魔鬼就越攻擊你。咁我覺得唔係嘅，即係神係會保守，越愛主聽神話主你生命咧，神係會保守，所以唔使驚攻擊。佢哋就會話。佢有人同我講，佢話你成日宣教同埋講邪靈，你因住俾魔鬼攻擊。咁我聽到我覺得好奇怪。我越做神嘅工作，點解神喜悅，神就保守，神勝過魔鬼噶嘛？佢已經俾我權柄踐踏蛇同蝎子，點解會仲多魔攻擊呢？咁所以我就覺得呢樣嘢係唔合理嘅。咁佢哋話攻擊，我咁多年都唔覺得有攻擊。咁可能佢話傷風又係攻擊，咁啊，即係我又唔覺得一定係傷風係攻擊喎。有人批評係咪攻擊呢？又未必係個，即係總之呢啲都係人生所面對嘅嘢啊嘛。咁我覺得咧，唔需要話好似魔鬼啦，仲犀利過神嘅。你聽話咧，佢就攻擊你，我就覺得呢個好唔合理啦。咁成功神學係點樣咧？就係話咧，追求嗱個注目喺
賺錢啦，賺好多錢啦，成功啦。咁咧，而其實最得益嗰係邊個咧？就係呢啲嘅報道家。咁一間我都俾大家睇一張 slide 咧，好多個都有飛機嘅，不過俾大家睇啊，有啲仲有四架飛機添嘅。咁咧真係係非常之強勁嘅，即係話佢哋追求佢話嗱，我好成功，我賺好多錢。不過佢啲教友唔係一定係嗱，當然有啲都係神祝福嘅。不過我覺得應承話你奉獻咧，又會神會俾翻100倍你咧，呢個未必發生嘅事。神可以用其他方法噶嘛。嗱，聖經講到咧，譬如保羅有一根刺交喺身上，但係佢話神嘅恩典夠佢用，所以佢唔使怕嚇魔鬼嘅攻擊嘅。咁而佢哋都講到話咧，佢話你係信神，你係信靠神，佢冇講到你嘅生命幾好，只係話你信靠神咧，你就唔會有病。咁但係咧，我哋睇聖經睇到保羅傳福音啊，俾提啊去加拉太嘅時候有病。提摩太女似患病，以巴弗提病到差不多死，但羅非摩亦都病了。其實咧，呢啲人教導嘅，其中一個出名嘅人物，喺 Bethel Church 嘅 Bill Johnson， 佢個太太係癌症死嘅，佢又好相信神係會醫治曬所有有信心嘅人，但呢個領袖佢自己太太係癌症死嘅，所以其實佢哋都發現一樣面對死亡，佢哋都有一個2歲嘅小朋友。他們就很多人宣告這個人一定他一死了他一定會復活，但是他一直宣告很多人都始終沒有復活到，這個都是事實上他們看得到聖經講到同時有人真的有病的，不是代表神愛我們，而是只是說呢是人生的一部分，我們現在還未去到天堂，在神可以醫治，但我們不是一定呢是完全沒有病的。而他們有時呢就奉獻你，你好像投資一樣投資咁樣，你得翻幾多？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危險，即係注目喺我要得到乜嘢。我哋奉獻應該係感謝神，同埋咧，我哋奉獻嘅時候以為我哋配得，一定神要俾翻咧，咁呢個有問題啦。因為聖經講到我哋嘅最底嗰度，我哋嘅義啊，都係好似污穢嘅衣服，我哋都有不潔淨嘅，所以我哋嘅奉獻都唔係完美。當神要察看我哋奉獻嘅時候，都話你嘅態度唔夠完美。咁嘅時候，神都可以追討罪嘅。所以我哋唔可以話俾神聽，哇！我奉獻咗好多啦，我帶好多人信耶穌啦，神啊，你快啲俾多啲錢我啦。咁我哋唔可以咁講，因為神話我睇下你嘅行為，我見到你心裏面有不正，神可以追討嘅。咁所以呢個係有危險性嘅。嗱，天上法庭嘅意思咧就係話魔鬼會偷咗啲嘢，咁你咧就上天上嘅法庭啦，你就喺度。去一路宣告啦，即係同魔鬼對視啦，就咧咁你就話咧魔鬼咧你冇權嘅，咁咧就對視嘅時候咧就魔鬼再冇權去攞你啲嘢，咁佢根據乜嘢咧？就係路加福音嗰度講到有個寡婦求法官同佢申冤，佢哀到個法官咧滯啦，咁咧於是咧個法官就算啦，幫你啦咁，咁呢個Robert Henderson 就將佢擴展話，我哋都要好似去到法官嗰度。同魔鬼對視，然後我哋先攞翻嗰啲嘢。嗱呢樣嘢，我覺得聖經話唔係咁啊！你愛神，神就為你預備，你諗都冇諗到嘅恩典噶嘛。所以呢個天上法庭好多人跟從，其實呢啲教導好多人跟從，係賺好多錢嘅。因為點解好多人係想得醫治、得幫助，好想解決，有任何人提議一啲方法，佢哋就會一定會試，一定會買嗰啲書，一定會參加嗰啲聚會。但有時發覺係得唔到佢想要嘅嘢嘅，咁呢個咧其實好似有另一條途徑啊，唔係就係信靠神、親近神、做神吩咐，而係另一條途徑得到神嘅祝福。地區嘅邪靈，但係《約書》嗰度講到波斯嘅魔君同埋呢個希臘嘅魔君，但係但以你冇去打呢啲魔君，係神去打，唔係佢打。咁同埋保羅被因為佢傳福音被又趕邪靈。被人捉去坐監，但係佢冇喺度猛咁話：我奉耶穌名啊！呢啲以弗所嘅魔君啊，你要離開我啊！佢係完全冇咁做嘅，所以我哋睇唔到聖經支持呢啲同地區嘅邪靈嘅爭戰嘅禱告。咁亦都佢哋講家族咒助，咁就話啦，你嘅佢經文就係出埃及記20:5嗰度講到，凡恨我嘅，佢就追討佢罪，自父及子直到3-4代。但係嗰度講到追討佢罪，冇話咒助。而講到愛神嘅守神戒命咧，就向佢發慈愛，直到千代。咁如果個人佢好愛神，佢父母犯好罪，咁到底神會追討啊，定係愛佢咧？根據經文係會愛佢、祝福佢。所以
只要呢個人從神有好嘅關係，處理生命，遵從神，愛神，神就祝福嘅。唔使一定要抄嗰啲祖先啊，嗱，佢哋會抄啲祖先嘅罪啊，抄啲祖先嘅罪，認曬所有嘅罪，斬斷呢啲嘅咒詛，咁啲咒詛就冇嚟啦。但其實可能個問題係多啲喺佢哋個人嘅生命嘅問題。咁有好多人咧，因為佢哋又唔開心啦，又煩惱啦，於是生命好多破口啦，又冇工做啦，婚姻又破裂啦。佢話家族咒詛，你睇下你阿嫲、你阿爺、你阿祖先邊個犯咗罪，逐個逐個認罪，仍然仲係有喎、哎，再認過，再認過，再斬斷，再斬斷，即係總係去揾一啲好虛無縹緲嘅嘢。但係聖經話你愛神、遵從神、處理生命，神就喜悅啦。所以呢個係冇根據啦。但係如果個人家族又拜偶像，跟住拜偶像，嗱咁就會有嗰個影響啦，個罪嘅破壞性啦。但如果佢冇跟從，係唔需要擔心，或者佢父母又犯奸淫，咁佢唔繼續犯奸淫，佢離開奸淫嘅罪，佢係唔使擔心嘅。信心話語聽上嚟好好喎，啊佢嘅意思係乜嘢咧？嗱，首先就係話咧，神將呢個管治權俾咗亞當啦，呢樣嘢好特別嘅。佢話神咧再冇管治世界嘅權喎，佢話咧。嗱、这、呢個好奇怪嘅，嗱我啲全部我聽過好多，我呢段時間我猛咁睇好多影片，我日日都睇，因為我要了解佢講嘅唔係虛無縹緲咁樣講嘅。咁咧佢就話咧個權俾咗亞當，亞當犯咗罪俾魔鬼。好啦，咁當人悔改信耶穌都好咧，你要禱告同埋宣告，然後咧神先有權做嘢。嗱、这個好特別喎，即係神冇權做嘢㗎。你要宣告，同埋咧，佢話咧，人有權咧，你嘅宣告話要有創造嘅能力，你可以有創造性嘅神蹟。佢話正如神咧，佢會咁話喎，神都係用信心所以創造天地。啊，呢個好違反聖經嘅，神係佢嘅大能創造，唔係佢嘅信心。信心係信靠神，神信靠邊個？佢唔使信靠邊個，所以神唔係用信心，係用大能。咁咧而。神是有絕對權力，我們看到聖經舊約新約都是神做很多事是完全 掌管這個世界的，那十災完全是掌管，不用人授權給他的。在新約時代也是他做很多工作，他那些地震動啊，那些救了彼得啊出來啊，那些不用授權的，他是有這個權力的。所以呢這裡讓我們看到呢，這個話好像那個權力是給了人，人咧要授權神聖呢個權，咁另外咧佢就講到呢個話語嘅能力啦。咁嗱話語有能力，不過佢嘅意思唔係咁解嘅。譬如我哋話啊，耶穌愛我，耶穌愛你，耶穌祝福你，嗱呢啲話語係好嘅，有能力嘅。不過佢話我奉耶穌名，我宣告你個病得醫治。咁佢就話呢個話語有能力。咁如果啲人咧話唔得醫治咧，佢就話其實你已經得醫治，不過你唔信啫。嗱，你繼續相信得噶啦。咁有時啲病翻轉頭，佢話係你唔相信，咁好多時咧就令到好多人好迷惑啊！點解我仲有病咧？佢話我明明冇病，仲係有病咧，即係佢覺得佢個話語有呢個創造嘅能力係一個問題嚟嘅。嗱，另一個教錯誤就係教人講方言啦。嗱，聖經講到係當佢親近神或者聽道嘅時候，聖靈降臨，佢哋就講方言，唔使教嘅。嗱，教人講方言有咩唔好咧？嗱，佢真係咁教喎，我真係聽人講。嗱，你跟住我講，哈利路亞講咩字？係咁講快啦，快啲快啲！哈利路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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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講個嗨，講到嗰啲音轉咗歪咗咧，就係方言。哇！點會係咁樣方言咧？呢個點會係咧？咁個亂噏嘢就叫方言咩？方言一定係聖靈充滿帶嚟嘅。咁所以咧，或者有啲人話你試下講啦，我又覺得點係試下講咧？神臨到佢會出現嘅，即係我自己同埋我見過好多人咧，聖靈充滿嘅時候，佢就講方言係神賜俾佢，唔使要啊，即係好似啊自己製造出嚟。嗱，其實我講呢啲咧個重點係乜嘢咧？我想講個重點。我哋跟從聖經有聖靈充滿嘅能力，我哋凡事都能做。我哋都分辨真理，唔係話啊好驚好驚，唔使驚嘅。咁佢哋係咪全部唔好咧？唔係。其實我嘅幫助都係安卡羅，安卡羅喺靈恩運動噶，但係佢係有聖靈嘅充滿。他有聖靈的充滿，他按手的時候的而且確聖靈臨在我身上，很強烈的，是很大的祝福。但是有時他們有些人呢，那些教導一個個不同的，有時有些呢為了譁眾取寵，能夠有很多跟隨者，他們就用一些方法只是能夠吸引人，這是一個不好的地方。
嗱，呢個恩典福音，呢個相嘅就係平約室啦，就係只講福音，唔講啊，只講恩福音恩典就啊，唔講律法，唔講你需要悔改。咁呢個咧係好大問題嘅，因為聖經係講到我哋需要悔改嘅。咁佢就教導人，你深信神嘅愛咧，你就會自動遵從神噶啦。呢個係一個自動反應嚟嘅。咁佢反對人講悔改嘅道，佢話如果有人講悔改道，我反對。咁同埋咧，佢話你愛神，盡心愛神，你做唔做到啊？你做唔到，所以唔需要講啊。但我話你做唔到，咪求主赦免咯。求主加力俾你，神就會赦免，神就會加力俾你噶。唔係代表做唔到，我哋就唔講啊嘛。你做唔到，求主赦免，跟住你努力去愛神啊嘛，唔係代表你唔努力愛神噶。同埋佢成日講到神稱義，但係就少講基督徒所行嘅義。聖經又講到基督徒所行嘅義跟隨我哋嘅。佢又講到信耶穌就有祝福噶啦，但係聖經講係除咗信耶穌係愛神、遵從神、以神為樂、先求神嘅國同嘅義。是聖經是沒有講到你淨信耶穌什麼都沒有改變你就可以得福的。那麼呢就他沒有就是他沒有、這裡都是講到這個就是說我們遵從神、將身體獻上就是這個神所喜悅的。好了，那麼下一個問題呢，我只是總括回上次的，我用十分鐘的時間總括了上次的。那麼我接著講呢就是未講的，就是呢、繼續講的，就是呢講到一個先知錯誤的預言。真的有先知的，保罗讲到有先知的恩赐，在哥林多前书十二章没有说到会停止的，在使徒行传第二章那里讲到神说在末后的日子我要将我的灵浇灌凡有血气的，儿女要说言，少年人见异象，老年人作异梦，我要将我的灵浇灌我的仆人，少女他们都要说言，圣经是有讲到。那么直到几时呢？神这个大而明顯的日子未到以前，即是說由初期教會到世界末期都有預言的。而我親自見過其中一個離世的劉竹村牧師，我真的覺得他是真的有這個先知性的恩賜。當時是有幾百人在一個聚會，是全部排隊等他祈禱。他來到我的時候，他是完全即不認識我的，他 一黑埋眼祈禱可能十秒，他就開始講了，他說現在有些人一群一群攻擊你，你一定要更多禱告 去保守，因為當時我是被傳統的教會攻擊的，而他是完全不認識我的。另外一次聚會也有一個人又是不認識我的，我跟另一個傳道人聊天，他又認識一個傳道人，這個我即他沒有說他是先知，不過我只是覺得他是有這個先知的恩賜。他跟他聊完天，跟著他看著我，他說我想為你祈禱聚會之後我跟你祈禱，我說好啊，聚會之後他就跟我祈禱，他說你現在是面對一個很大的困難，你一定要很多的禱告。這兩個人都在我受逼迫的時候是完全不懂的，三不懂七埋來的。那這個是我真的覺得是神真的會使用一些人去講先知的預言。關於先知預言，聖經是有很嚴重的警告的，申命記十八章二十節，若有先知擅敢托我的名说我所未曾吩咐他说的话，或是奉别神的名说话，那先知就必致死。哇，好严重啊。咁先知托耶和华的名说话，所说的若不成就，也无效验，这就是耶和华所未曾吩咐他的，未曾吩咐的是那先知擅自说的，你不要怕他。咁即係讲到係要致死的，係佢擅自讲嘅，係好严重嘅。而啟示錄講到要試驗那些自稱為仕途，不是仕途的，看出他們是假的來，所以我們有責任去分辨的，不是說是先知都相信。我見有些人說哇，幾年之前有先知說我將來要去宣教，他說我現在都未曾有這個心意，又未這個預備。我說不知道是不是這個是不是真的神的先知，你要分辨的，不是聽到 就一定是相信的。所以我們呢不要聽到先知就排排隊，有些人真的排隊去聽的。我自己呢，我自己即是我曾經試過一次為一個先知翻譯，我就開始發覺一些問題，我發覺很多很多的說話都是安慰神要怎樣祝福你供應你幫助你你今年呢就會遇到更好的事即是都是一些安慰的說話。但是我覺得
先知的作用應該是去帶領人給神去使用，如何提升人的生命，不是只是如何滿足這個人的需要。另一派曾經發過假預言，也有很多很出名的先知發過的，一起發的。其中一個是呢，在2019年的時候，他們說特朗普是會被選成為總統，即是第二屆，但是怎樣知道他輸了給這個拜登。那是很多個很出名的，那到底他們為什麼會收錯呢？我覺得這個就是他們需要很小心。同埋我都講一講，原來有些人是曾經上一些先知課程，那他上先知課程是怎樣呢？他說你有什麼意念就講出來吧。那有時那些意念不是一定是神給的嘛，那他就會去發預言了。我試過 上過一堂，他有一個人跟我說是完全不對的，他們不要說他不對，因為他不想令他們即灰心，由得他說，就算他不對也由得他說。那我覺得那這個不是一定是訓練先知的，即是訓練有些什麼第六感，這個第六感是不是準確呢？那我覺得這個是有個危險性存在的，但是等候神、聆聽神的聲音、收到神的訊息是可以的，不過我們一定要嚴正，一定要嚴正，不可以隨意的就去發言了。第二呢，就有很多個靈恩的先知預言新冠病毒只會停留很短時間，這個在新冠病毒開始的時候，但結果是停留了幾年的時間的，即是這個另一個 很嚴重的話，耶穌告訴他們很快會過去，那些人很拍掌，但怎樣知道是沒有的。另外呢，就也有很多靈恩的先知就預言加利福尼亞州會大地震，加州會裂開，但是沒有發生過的。那這些呢，都是一些話即是很多人預言的東西而沒有應驗到，所以這些其實如果在舊約是要判死刑的。但這些人是不是一定是完全是假先知呢？我又覺得他未必是，不過呢，他太隨意了，他太隨意，他也覺得就說出來了。我覺得呢，他們是要小心，即是他們有些可能他有些是得救，有些是可以是得救，有些人因為跟風了，是只是想出名，是可以有危險性的。那我又不是說那些先知一定是不好，是有好的也有不好的。好了，然後一些有問題的傳道人或者牧師，這裡這幾個呢都是有飛機 的有飛機不一定有問題，不是一定有問題，不過呢他們真的即很多的奉獻呢就放在這個飛機上，而這些傳道人是本身都有神學上的問題的。 Joyce Meyer 應該會講的， Joe Austin， 這兩個都是很有影響力的人來的。 Kenneth Copeland， 他是叫他的會友奉獻450萬買第四架飛機。為什麼第四架飛機呢？他說這第四架飛機可以去飛去世界任何地方，不用停，不用入油，我一站可以去到那裡。所以呢，他呢就叫那些會友，那些會友又肯，他們又肯，又奉獻了不多。然後這個 Jesse Duplantis 又是有四架飛機，然後下面有 Craftful A Dollar， 他的名字也很特別， Dollar 即是一蚊一蚊的意思，即是有很多很多 dollars， 很多錢樣，即有這些都是一些成功神學 的牧師，都是他們很強調神會大大祝福，而他們有時就會那個教導上有錯。 Joyce Meyer 他宣告的說話，他自己說的，這些全部我聽完他說的，看英文你看到的，我翻譯，我不是貧窮的，我不是可憐，我不是罪人，如果有人說我仍是罪人，這個是從地獄來的大話。但是保羅說什麼？他說我真是苦啊，他說到就是說我立志為善的時候，由不我只是我行立志行善的時候呢，就有惡與我同在。所以呢，聖經是講我們仍有罪人。他這裡呢就講到呢另一道那裡講了，他說呢， I didn't stop sinning until I finally got it through my thick head. I wasn't a sinner anymore. 他說呢，我不能夠停止犯罪，直到我明白我不再是罪人，那我就停止犯罪了。即我不是罪人來的，耶穌稱義，所以不是罪人。但是聖經講到保羅，他都是罪人，在罪人中我是個罪魁，是現在式，我現在仍然是一個罪人。
我有罪，但不是代表我活在罪中，但我仍然与罪争战的。所以保罗都说，我愿意为善的时候便有恶与我同在。但是 Joyce Meyer 是很出名的，很多女人很欢喜听她，她的聚会是很多女人，也有时那些丈夫跟在一起去，也有男人听她的，卖很多书赚很多钱。而她的信息是讲恩典的，全部都是恩典，还有讲怎样富有。但是呢，她是都挺强势攻击那些奉献不够的人的。她说如果你没有使得奉献呢，你就是一个心硬的法利赛人，很强力的，即是很劲道啊，劲道的攻击。那她教导什么呢？恩典福音。她现在的教导多多是自信成功，所以她的书呢不是只是基督徒看的，很多不信的人都看的，是网上很多人买的。因为为什么？她的Passive thinking， 嗱，佢同我種唔同喎。我種係根據聖經，我愛神，神就為我預備眼睛未曾睇見，耳朵未曾聽見，人生未曾想到，係聖經講噶嘛。先由神嘅國度去預備呢一切，交俾我哋，呢啲係聖經講嘅，所以我可以喜樂，因為我一杯涼水比一個小子都不能比得上次。神因我歡欣喜樂，默然愛我，且我喜樂而歡呼，聖經講嘅。但係 Joyce Meyer 係少講聖經嘅，佢係揾嗰啲啱佢講嗰啲，即係支持佢嘅講法嘅，佢就講嘅。咁啊。但係好喜歡聽佢講嘅，咁咧佢又教人講方言喎，喺聚會裡面啦，佢都講到成功神學就係奉獻十分之一，神就一百倍俾翻你嘅。佢咧就嗱，佢一個教導好奇怪，係非常奇特，我聽到都好奇怪。你上網可以聽到嘅，可以睇到嘅。我下一張 slide 會講嘅。佢話人就生人啦，佢問你啊，人生咩啊？人牛生咩啊？牛。咁神生咩啊？生神咯。咁所以我哋係神咯。这个在灵恩运动里面是讲到基督徒是神，这件事是非常非常奇怪的。所以呢，我们是神，所以我们的话语有这个创造的能力。还有有一个教导，其实这些教导有些不是他开始的，他是耶稣在地狱受苦三日然后重生。他说待会我会回应这一点的。这个十个出名的传道人就说自己是神的， Joyce Meyer， Kenneth CopenKenneth Copeland 就是先我说过第买了四架飞机，叫人奉献四百五千万买第四架飞机可以飞到全世界任何地方的 Kenneth Copeland， 他都是讲到人生人，猫生猫，所以神生神，所以我们的话语有能力。还有呢， Joyce Meyer、 Kenneth Copeland 还有其他牧师都说呢，耶稣死了之后去地狱被折磨三日然后复活，然后呢，他是第一个重生的人。哇，耶稣是第一个重生的，有没有搞错？重生，重生是罪人重生的嘛。好了，彼得前书三章十八节说什么？因为基督也曾一次为罪受苦，他被致死，按着灵性说他复活了，他藉着灵层去传道。其实原文是可以解做宣告给那些在监狱里的聆听。这个讲到呢，耶稣被致死然后复活，然后呢，他就去到在监狱里的聆听。这条监狱呢是讲到地狱的，因为他讲到在从前在罗亚的时候那些人向他宣告。那到底是传福音还是宣告呢？是不是他们有机会再回，即是信耶稣跟着上天堂呢？根据圣经，他们是没有机会的，他只是宣告耶稣的德性，他不是来受苦的。而耶稣在未钉十字架，在钉十字架未死之前，他说成了，同埋他同我强调说，今日你要同我再乐园，同埋他临死父啊，我将我灵魂交你父手里面。所以他其实不是落去地狱，他是灵魂去天上，他是复活之后他落去地狱宣告得胜，又去天父那里。那有一样东西呢，因为我们在神学院的时候学的时候都解给我们听，使徒信经是将这个次序摆错了的，就是呢，信耶穌基督，就在比拉多，本調比拉多手下遇難，被釘在十字架上，死了，葬了，下到地獄，第三天從死人裡復活，這個是條信經，是將這個次序調轉了。但因為現在的教會不想調轉，所以呢就由得他，因為經文呢是找到復活然後去那個監獄裡面向他宣告，並不是死了落到地獄，是因為他們當時，因為《使徒信經》不是神的啟示，只是初期教會一個宣告聖經，
宣告他們所信的，咁咧就講到咧死後然後落地獄，咁但係其實係復活咗又落地獄宣告，所以佢落地獄宣告並唔喺嗰度受苦，亦都唔係喺嗰度咧啊，即係啊重生呢、這個真係好離譜離譜嘅教導，即係其實佢哋冇乜點樣研經啊，其實好多人都係冇乜研經，所以點解會有呢啲教導咧？就係話啊災前地提，其實聖經係完全唔支持嘅。好啦，呢、這個 Jesse Duplantis 亦都係有四架飛機嘅。咁咧，佢咧就啊，佢講嘅説話真係非常囂張，極度囂張。佢話：我同耶穌咧係啊傾偈係 on the first name basis。嗱，呢個説話本身嗱，我耶穌叫 Jesse， 佢叫耶穌 Jesus， 唔係一個問題。不過佢咧就講到好似我哋 first name basis， 即係啲譬如啲好朋友，或者譬如佢同總統做朋友咁樣。咁通常嚟講，人稱呼總統唔會用 first name 噶嘛，即係用個就係用佢姓噶，或者 Mr. President 噶嘛。佢話我同耶穌咧係用 first name basis， 即係用啲誇耀。然後佢有一次就話耶穌問佢意見喎，耶穌問佢啊，你覺得點做啊咁？咁佢就同耶穌講啦，啊，我覺得咁樣做。啊，耶穌話好啦，照你嘅説話去做啦。哇，我聽到真係有搞錯啊！點會耶穌問人嘅意見？耶穌嘅智慧係無法測度噶。怎可以有人的智慧可以及得神呢？又另一次他看到耶稣有些伤心，就是他被人整到伤心，因为一些人不听他说话，那他首先他赞美耶稣，等耶稣得安慰，然后他说耶稣过来抱一抱我，我抱一抱你，那抱完耶稣他就说，还说耶稣就叹一口气了，他说 You blessed me， 你祝福了我了，哇，真係咧係離曬大譜啊！因為點解啊可以有人去祝福到耶穌？耶穌係佢話勞苦擔重擔，佢嗰度耶穌都有勞苦咩？耶穌都有重擔咩？嗱，所以呢個神學上係好有問題，好有問題。同埋佢仲話啦，佢又講到佢聚會一次，哇！佢面發曬光，不過佢又冇影片喎。其實佢啲聚會全部有影片，點解會嗰次冇影片呢？係莫名其妙嘅。咁所以呢啲咧，我哋真係要分辨啊！嗱，呢個人係賺咗好多錢。不過，所以耶穌就講啦，有啲人奉我命傳道趕鬼行異能，耶穌話我從來唔認識你，即有啲人講直情話，我覺得佢係唔去到天堂嘅，因為佢會講呢咁囂張嘅説話咧，係好有問題。嗱，咁我都順帶講一講呢度，我冇用一張 slide， 因為我唔想提名講呢個教會，因為呢個教會係好出名嘅。咁咧，佢嘅先知就話，我哋有1200次咧喺度講道嘅時候咧，嗰個講台前面就有天使嘅羽毛降落嚟。有天使的羽毛，那就有一個人挑戰他了，他說、其實有另外一個人呢就找個上架就裝著羽毛，就說呢在祈禱的時候天上的羽毛降下來，他說我挑戰你將這些羽毛拿出來，又找個科學家研究是不是雀仔羽毛，因為是這個世界沒有的，因為我們世界有的羽毛和身體構造全部有 DNA 的嘛，全部有即係我哋普通人嘅構造，天使嘅羽毛一定係唔係我哋呢啲嘅啊呢啲遺傳因子嘅，一定係唔同嘅。佢話我挑戰你攞出嚟，如果你攞出嚟證明嗰啲唔係雀仔嚟嘅羽毛，我即刻停止我侍奉，因為呢個人咧個侍奉佢其中一部分就係去批判呢啲嘅人，佢哋嘅假先知啊假嘅作為，但係冇人回應佢。咁呢個咧即係其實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嗱，金粉真係我認識有啲人，佢真係。祈禱有金粉嗱，呢個係真係好真實。不過喺佢哋嘅聚會咧，喺嗰個冷氣嗰度咧，有啲金粉就走落嚟。嗱，呢個係金粉係神嗰個嚟啊，抑或唔係咧？有一個人喺香港啊，佢話佢聚會咧就有啲金粉降落嚟。啊，佢又收起我，啊，我都想睇下。咁我睇下咧，我真係覺得有啲似紙嘅，即係一片片嗰啲紙嘅嗰啲。彩色的紙就不像是神的金粉， 我真的覺得有時有些人呢為了追求被人家認同呢會做一些這樣的事呢，我覺得個破壞性用大過益處，一神喜歡我也都親自 在外國一間教會，他們去到個聚會那個牧師說，你看這個台全部周圍那些即是那些旁邊有些即係好似一個窄窄嘅平台，即係好似窗前咪有個平台咁啊！你全部都有高油，你睇神將啲高油放喺度啊！
我聽到的時候我真的有疑問，跟住有另一個有一個啊，我唔知佢係牧師定係乜嘢啦，即係總之佢就有呢、這個啊。當時我係同佢有溝通過嘅，跟住佢打一本聖經，咁佢咧係毫無驚訝地，我本聖經都好多油喎、啊，神嘅膏油喺佢身上，佢係冇乜感冇乜激動嘅，即係激動點啊？哇！我本聖經都有油啊！哇！神膏油即係起碼都做戲都做到似啊！他都冇做到戲 啊！我本聖經有油喎、啊，即係好似好日常咁。我真係覺得咧，即係點解用呢啲方法呢，即係呢個真係好睇得出佢嗰個唔係一個真實。其實我哋真係小心，即係話呢啲。我話 Joe Austin 亦都係一個非常有問題嘅人物。佢爸爸係牧師，係一個比較傳統嘅牧師。佢爸爸在生嘅時候多次勸佢做傳道、做牧師，佢唔肯。直至佢爸爸臨死，爸爸將個教會交俾佢，咁佢就制啦。好啦，但佢制嘅時候，佢話我做唔到我爸爸嗰種服侍。佢話我唔係咁嘅恩賜。佢嘅恩賜係乜嘢呢？就是、教人點開心、自信、成功，係好少講聖經嘅，全部都係恩典福音。並且佢話99.9%嘅人咧都係好人嚟嘅。咁佢又唔講罪，又唔講地獄。佢話人已經夠知罪㗎啦，佢哋好唔開心㗎，你唔使再講罪咧，令到佢唔開心。其實我哋講俾人聽有罪，佢係可以有耶穌赦罪，開心翻㗎嘛。佢拒絕話耶穌係唯一嘅救主。佢話甚至有人講到摩門教，佢話佢哋都好信耶穌㗎，信耶穌釘死㗎，所以佢哋都得救㗎。咁咧就同埋咧，佢哋印度教啊，佢話佢爸爸去印度嗰度，佢跟佢宣教。他說那些印度教徒都很愛神的，所以我不能夠說他是不是去到地獄的，因為是去天堂的。那個評判的人就說，評論的人就說，他們愛神是那些假神來的，怎麼這個都不是真神，怎麼他們可以 去天堂呢？還有教會有很多同性戀的人的，那呢有人問他，同性戀的人可不可以去天堂？可以，很清楚答覆。還有每一次都要問他，你對於呢啲異教點睇啊？佢係好勉強，好勉強。I don't know， 我唔知道。我唔可以質佢哋噶，係好勉強。嗰啲人話點解答得咁辛苦嘅咧？即係如果人問你嗰啲異教徒咁樣信耶穌，係唔可以。我好想救佢哋，好想佢哋得救噶。即係信耶穌，你會咁講啊？所以 Joe Austin 嗰個信仰係好有問題。咁而呢啲都係一啲有飛機嘅。嘅全港嘅人啊，好啦，咁另外一個咧，現代使徒運動同埋轉化七大山頭嘅使命嗱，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有幾多人聽過啊？某某人係使徒，有冇聽過？有幾多個人聽過 ？OK， 嗱，使徒咧有兩個意思嘅，喺而家嘅嗱三個意思，第一個喺初期教會就係嗰十二使徒啦，加埋保羅啦，就係、是、呢個就係使徒。但是在近代有一個有些人開始稱為使徒，通常他的意思第一個意思是他開展一些侍奉，他帶領一些侍奉或者帶領很多教會，是一個創新性的侍奉。那這個有一個使徒的就是他們的稱呼，但有另外一種使徒是現在有的，這個現代使徒運動，那他就叫做New Apostolic Reformation NAFNAR 咁佢嗰個意思咧，佢話呢班人呢個仕途咧，佢係有好高嘅權柄。如果你唔承認佢權柄，你唔信服佢權柄，你唔會得到神嘅祝福嘅。咁同埋咧，佢話佢會祈禱佢哋呢啲仕途。佢話你哋希望有各不同國家嘅人咧都參與做呢啲仕途。咁咧就每年咧就交幾百美金。咁你咧就同埋你有影響力嘅，你喺本地你就可以成為佢認可嘅使徒。咁有咧你就有呢個權柄喺你嘅地方發出，即係你嘅喺你之下嘅人都要行要順服你。咁呢啲使徒咧都幾強勢嘅，即係有啲佢哋有啲錄影啊，佢哋講到有啲人唔聽嘅話，佢就講到咧你唔得到神嘅祝福啊咁。同埋呢個轉化七大山頭咧個使命嚇。呢、这個轉化七大山頭，我諗大家可能有幾多人聽過呢樣嘢 ？OK， 嗱呢度第四行嗰度就係呢
七個山頭啦，媒體、政府、教育、經濟、媒、娛樂、宗教、家庭。嗱，呢個七山咧，其實唔係佢哋開始嘅，係1975年度開始嘅。有一個人，佢就話：我哋要想要向呢啲人傳福音，影響佢哋。呢個開始係咁嘅，但係到2000年就完全改變咗意思啦。個意思係咩咧？我哋要喺即神嘅掌管要嚟到呢七座山。令到呢個七座山都係順服神嘅帶領，喺神嘅權勢之後，耶穌先翻嚟。嗱，呢個完全唔同嘅意思嘅。所以佢祈禱咩咧？神啊，叫啲媒體啊、醫院啊、娛樂啊，全部都順服神。佢哋都聽神嘅話，佢哋都係公義嘅。咁啊，佢亦時咁祈禱，同埋佢哋就盡量啲人咧進入呢啲嘅領域裡面，就希望呢啲領域嘅人更加跟從聖經嘅原則。咁嘅時候，耶穌先翻到嚟。嗱，呢個就好有問題啦。因為聖經講到咧，末後係點啊？喺馬太24:9-10嗰度講到，那時人要把你們陷在患難裏，也要殺害你們。你們要為我的名被萬民恨惡。那時必有許多人跌倒，彼此陷害，彼此恨惡。所以講到末世係越嚟越多罪嘅，同埋咧有離道反教嘅事嘅，係越嚟越多罪惡嘅。嗱，我哋當然希望多啲人信耶穌，但佢就講到咧。就是這些七山都會順服神，然後耶穌才回來，這個都是不合乎聖經的。所以現在那些使徒運動，有些稱呼他那些叫使徒中心，你上網找使徒中心，香港都有的。使徒中心呢，就是跟這個使徒運動是聯繫的。使徒中心呢，就是他們就說我們有這個權柄的。好了，在這個使徒運動裡面也有一個人物叫 Brian Simmons，他是不懂得原文的，他就過一個人自己翻譯聖經。通常聖經是全部一群人的，全部是懂原文的，一班人一起翻譯，一起討論怎樣翻譯聖經。但他翻譯的時候添加很多的觀念，被這個現代使徒運動推廣的。他本聖經呢，就被這個 Bible Gateway這個聖經網，如果你大家上網找英文聖經，就很多時候找 Bible Gateway， 他們將它 下架，因為這本聖經不是聖經，它加多很多人的意思。它又不是，它說我是這個是翻譯聖經，但其實它加多很多人的意思的。聖經說你不可以加添。 Brian Simmons 他這個聖經叫做 The Passion Translation TPT， 而他是這個使徒運動是很喜歡用的。為什麼呢？他成日都講到使徒運動嗰啲名稱㗎，佢講好多啲名稱㗎。咁佢就話耶穌向佢顯現同埋吹氣，差遣佢翻譯聖經。咁咧佢就耶穌話會幫助佢，就俾佢希伯來文嘅秘密，就俾佢超自然嘅下載，好似晶片下載入去佢裡面，就得到新嘅啟示。咁而喺現代使徒運動咧就好推廣呢個人嘅，佢哋公開推廣嘅。咁就同埋佢有講大話嘅喎，佢話佢曾經為呢個民族Paya Kuna 這個語言翻譯聖經，但是這個 Wycliffe 聖經翻譯公會，它是很出名的，這個威克里夫否認它曾經這樣做，它根本不是一個懂得原文的，是沒有權去翻譯聖經的。但是它就說它自己翻譯了之前翻譯聖經。好了，這裡就看它怎樣翻譯聖經，其中一段，這個中文聖經，按我們所得的因此各有不同，或說預言，或當照著信心的程度說預言。這裡講到就是所得，其實原文是 given， 給了我們，按照我們給了的恩賜，就是給了，即是神給我們的恩賜，就是很簡單的。但這個翻譯是什麼呢？ God's marvelous grace imparts to each one of us varying gifts. So if God has given you the grace gift of prophecy, activate your gift.By using the proportion of faith you have to prophesy， 咁佢加添咗咩意思咧 ？Impartation 即係傳遞啊！嗱 ，impartation 呢個觀念，如果你有參加過啲靈恩聚會，你聽過嘅。佢話咧，嗱，我按手，我會傳遞恩賜。咁佢咧就話咧，呢個神嘅恩賜咧就會傳遞俾每一個人不同嘅恩賜，並且我會激活啊 ，activate。嗱，呢個亦都喺靈恩圈子常用嘅。就話你有呢個恩賜，我要 activate， 即係好似你電腦咧，你下載一個軟件要 activate， 激活先可以用得嘛。佢話咧就我為你祈禱，就激活你嘅恩賜。
咁呢兩個字都係原文冇嘅，原文只係咩咧？俾。咁佢就加多咗 impart 同埋 activate。咁所以呢個咧，佢嗰本聖經咧真係咧就係時時都係咁樣做法嘅。咁呢個就係唔係佢嘅意思嚟嘅，唔係聖經嘅意思。即係神明明冇講嘅，佢又話神講咗。咁呢個就係個問題啦。咁而家有一個問題喎，佢初期嘅版本同後期係唔同嘅喎。咁啊，好有疑問喎。如果你初期嗰個神俾你，點解後期有改啊？因為太多人反對佢就改咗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有問題嘅。咁所以聖經講到咧就嗱呢個又係另一個經文啦。凡屬我不結果子嘅枝子，他就剪去；凡結果子嘅，他就修理乾淨，使枝子結果子更多。人若不常在我裏面，就像枝子丟在外面枯乾，人拾起來扔在火裏燒了。咁又講到咧，唔屬於耶穌嘅果子，神就剪咗去；結果子就修理乾淨啦，等佢結果子更多啦。如果唔常在我裏面，跟住第六節同第二節係相連嘅。第二節就話唔屬耶穌嘅果子就會剪去，第六節就話唔常在我裏面咧，就好似枝子丟在外面枯乾，人拾起來扔在火裏燒了。咁所以咧，唔常在耶穌裏面嘅個結局係喺地獄裏面嘅。但咧，佢翻譯係乜嘢咧 ？He cares for the branches connected to me by lifting and propping up the fruitless branches。嗰啲冇下面中文寫咗，神佢照顧屬於耶穌嘅唔結果子嘅枝子，佢就提升同埋支撐佢哋，係完全唔係嗰個意思。嗱，雖然喺原文呢個字咧係有兩個意思嘅，係有一個意思咧就係剪去。另一個意思咧係支撐，不過由下文第六節係講到要剪去嘅咧，要燒嘅咧，佢呢個上文係冇理由話神咧就會支撐佢哋嘅，咁但係咧佢就選擇翻譯呢樣嘢，即係話嗰啲唔結果子嘅神咧就會 care for 佢哋，照顧佢哋，支撐佢哋，咁呢個咧真係將個經文咧係即係改變嘅，嗱呢個就係佢嘅翻譯，同埋咧佢有一件非常之恐怖嘅行為。他又是說他經常上天堂，上天堂這件事是真實可以的，那我們一定要看他個人的生命和他所見到是什麼。他就見到，他說耶穌就給兩本書，他說你選兩本書，他選了，接著他看到第三本很想要，但耶穌說這本你不要，你只能要兩本，第時我才給你。那這本是什麼呢？約翰福音22章，約翰福音只有21章的，耶穌說第二天我會給你的。如果約翰福音真的有22章，約翰真的有得到啟示寫多一點，應該約翰寫啦，沒理由過了2000年之後，然後 Brian Simmons 現在收到22章的。如果他真的這樣寫出來，我相信真的那個回應是非常強烈的，即這個是非常恐怖的一件事。這個書我看到 John 22在他的影片那裡是顯露出來的。我重點呢，其實我重點不是批判，我一樣話靈恩派裏面有很多好的人，有很多經歷聖靈、很投入敬拜、很肯傳福音、經歷聖靈之後為人祈禱、侍奉神，很多好的事。不過有一樣是真的不好，他們好即不分析聖經、不看聖經、不去詳細研讀聖經，也都講到的時候是少講的。聖靈圈子不是只是靈恩派，就有五旬宗的，五旬宗講聖經是多很多的，咁咧亦都有好多獨立嘅人，有啲又講少得少，有啲講得多。咁重點咧就係話，我哋聖靈充滿係好事。如果嗰個人嘅生命係好嘅，就算佢信仰有啲地方唔係好合乎聖經，應該咁講，我講清楚啲嚇。佢係信耶穌為佢死，不過有啲地方咧佢又加添一啲嘢咧，佢未必會落地獄啊，未必。不過會唔會咧？我哋唔知道，因為佢加添。如果佢特登加添聖經意思，會唔會落地獄？我唔知道，我唔判斷。但他信靠耶穌，他是 可以是得救，不過這樣的時候他的信仰是有危機的，為什麼他要加添一些教導呢？這個，所以 我同時講到靈恩派真的有很多好的地方，傳統教會有好的地方，不過傳統教會欠缺了什麼呢？相信神的同在，以及怎樣進入神的同在，怎樣親近神，有神的同在，並且帶聖靈的能力去侍奉神，這個是他少了的，變成在通常來說那個靈命的熱切是比較沒那麼強的。而在靈恩圈子是多一些人是強，不過可惜他少聖經教導，不過如果他自己看很多聖經，
佢又跟從聖經，咁佢可以補翻嗰個不足。但係我就會話啦，如果佢常去呢啲聚會咧，係會受佢影響嘅。睇嗰個人，有啲咧係真係唔係有問題嘅，有啲佢真係講聖經跟聖經嘅。不過有啲係真係有問題，所以我哋要分辨，唔好見到先知啊，見到使徒啊，就覺得佢哋可信嘅。而最緊要就係點樣咧？我哋多讀聖經，即係我哋聖經底扎實，係去研讀聖經。其實我哋每次都有讀聖經，你翻去又讀翻啲聖經應用出嚟，又建立同神關係，一定要同神有關係嘅，處理生命所有嘅垃圾、罪啊、污穢啊，又被訓練侍奉神，呢啲係聖經最重要。聖經最重要咩咧？大戒命、大使命，愛神愛人。大使命傳揚福音，奉耶穌奉聖父聖子嘅名同佢哋施洗，凡耶穌吩咐都教訓佢遵守，呢個大戒命同埋大使命係我哋應該做嘅。而基督徒嘅目的應該係呢啲方向，就唔係淨係經歷。現代有時啲人就想經歷修預言，呢個唔係聖經嘅重點。咁所以我嘅神俾我呼召就係興起更多人同神關係密切，處理生命，認識聖經，侍奉神，發揮生命。建立神的教會，帶來復興，預備耶穌回來。因為這個世界災難越來越多，是可能很大可能耶穌回來的日子是我們再生的日子，也都很大可能是很快的。希望興起更多人，我也希望大家能夠我們同心。如果你找到一些群體都跟我們同心的，你發覺我沒有加插其他的東西，即是說愛慕神，聖靈充滿，又按手禱告，或者帶領敬拜、帶領禱告，幫助人經歷聖靈，又用出來處理生命，用聖經去幫助人，又為人按手祈禱，都是聖經有講的。更新人的靈命，帶來祝福、安慰、醫治，這些是聖經有講的。提升他的生命是聖經有講的。如果你發現有些群體他都是想追求這些的，我們都可以跟他一起合作，怎樣推廣復興。因為我心是推廣復興，我都希望大家能夠一起有這個心，支持復興宣教事工，全力的推行復興，更新更多人的生命。這個就是神給我們的托付。好啦，咁下面嗰度講到咧，世上太多錯誤嘅教導影響人生命，咁好多錯誤嘅教導，同埋好多基督徒只係注目喺自己啦，就我需要乜嘢，就少注目喺神嘅計劃。而最緊要係耶穌看為中心呢樣先係緊要啊！我哋忠心愛主，神就喜悅我哋啦。咁我哋今次咧就講到呢度，即係大約講出靈恩派裏面嘅一啲問題俾大家認識啊。咁我哋個重點都係話。最重要我們自己走出來，看到有傳統教會的弟兄姊妹、靈恩教會的弟兄姊妹，都不要說你們很多時候聽講錯聖經的，不要這樣去說，我只是我知覺，不用說的，鼓勵他們，耶穌真的好了，我們一起祈禱好不好啊，耶穌都想使用你的，耶穌想使用你祝福人，更加我們愛主又侍奉神，鼓勵人去侍奉神，你問一下他，你有沒有即係有冇從神得你㗎？有，咁你想俾神用啊？有，咁啊非常好啦。咁你有為耶穌做乜嘢啊？有喎，咁我鼓勵佢，欣賞佢，亦都可以嗱，佢願意我哋一齊配合，有其他群體願意。不過我發現有啲群體都係太多呢啲靈恩嘅嘢㗎，好容易佢講兩講咧，就應該又講屬靈嘅攻擊啊、家族就座啊，即係好多呢啲嘢就走出嚟嘅。咁我自己就覺得嗰啲聖經冇講嘅，唔好講嗰啲，就講有聖經講嗰啲。嗱，我一齊祈禱啊！我哋都求主憐憫眾教會，憐憫傳統嘅教會，憐憫靈恩嘅教會，一齊起身嚇！我哋求主施恩憐憫，親愛天父，我多謝你，因為你愛你嘅眾教會。主耶穌幫助我哋睇重你嘅家，神你嘅天國，睇重你的眾兒女，神你好想拯救我們，好想更新我們，改變我們，都使用我們去拯救人，更新人的靈命，幫助我們不要只顧著自己，不要只想著自己的需要，我們想到周圍的人有很多需要，我們怎樣去幫助他們，求主幫助我們興起復興的人，靈命更新的人，願意被神使用，去祝福更多人，帶來更多的更新，帶來更多的靈命的成長，更多的侍奉，更多的宣教。主耶穌，求你興起我們，因為有一天我們都在面前，在神面前交帳的，求主幫助我們都是又成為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在這一陣我們一起開聲求主憐憫眾教會，求主除去那些錯誤的教導，求主幫助人跟從聖經，不要加添聖經任何說話，不要刪減聖經任何說話。我們一起開聲求主耶穌憐憫。
主耶稣怜悯恩待你的众教会，兴起你的众仆人，兴起神你的儿女被神你使用，预备耶稣你回来。求主耶稣帮助我们关心神的众教会都听从神，跟从神，行神的路。求主施恩怜悯，赐给我们托付，赐给我们目标，赐给我们这个意象，我们被神去使用，我们有份去带动这个复兴。主耶稣你要大大使用我们每一个的，我们每一个都可以被神使用，我们每一个都可以带动复兴的，我们每一个都可以呢是做神所喜悦的事的。求主施恩，多谢天父，感谢耶稣，神你有大能的。求主你兴起更多人是看重圣经的，跟从圣经，行圣经的路。多谢天父，求主的圣灵临在众教会，叫更多教会接受圣灵的工作，被圣灵充满，跟着个目的是传扬福音，不是只是经历神，是传扬福音，是建立人的灵命，带来复兴。多谢天父，赞美天父，感谢天父，祈祷奉主耶稣圣名，阿门。哈利路亚。那我希望大家都有这个心，我的目的不是批判，目的是想建立教会，是有圣灵充满和有圣经的话语被神去使用。主祝福大家。